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、キョコです。じゃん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继续呢个日常会话篇。咁承接住上个礼拜咧，我哋继续认识新朋友先。咁喺认识新朋友嘅时候咧，我哋就学咗点样介绍自己啦。咁今个礼拜咧就讲下点样问人哋叫咩名咯噃。咁当你想问人哋叫咩名嘅时候咧，你可以咁样讲嘅。失礼です。あ、お名前は？あ、はい、キョコです。キョコです。好，咁呢一句咧，我哋就会见到 Situatis 啊，就系唔好意思啊。我名咩话？我名咩话嘅意思就系、你叫做咩名啊？咁然后讲嘅时候咧，你就只需要讲翻你嘅名啦 ，Kyokodis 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咁然后咧，当我哋想问佢隔篱嗰个叫咩名咧，或者系问远处嗰个人叫咩名嘅时候咧，你就可以咁样讲啦。あの人は誰ですか？哦，キョコさんです。キョコさんです。好，咁头先大家睇到嗰句咧，就系あの人は誰ですか？あの人即系佢嘅意思啦，誰即系谁，咁所以就系话佢系边一个啊？咁当你喺答翻佢嘅时候咧，记住要加散，所以你要答キョコさんです。キョコさんです。咁但系如果你系介绍自己嘅时候咧，你就唔需要加神嘅，只系介绍别人嘅时候咧，你要尊敬翻人哋咧，所以 你就要加神呢一个词语喺后边啦。好，然后最后讲到嘅会话咧，就系、当你想介绍隔篱嗰位朋友俾你嘅新朋友认识嘅时候咧，你就可以讲こちらはこの猫キョコです。香港人です。好，咁头先大家睇到啦，こちらは。こちらは即系呢一位嘅意思啦，然后香港人咧，我哋琴日学过，人嘅意思系国籍啦，咁所以你话香港人です嘅时候咧，就可以讲佢系香港人嚟噶。好，咁我哋重温翻今日学过啲乜嘢啦。第一个咧就系、你想问人哋叫咩名嘅时候咧，你可以咁样讲，失礼です。啊，お名前は，然后讲翻自己个名啦，キョコです。第二个咧就系、你想问嗰、个人叫咩名啊？あの人は誰ですか？或者礼貌版嘅时候可以讲あの方はどなたですか？然后你就记住加翻个神字尾，キョコさんです。咁样啦。然后最后一个咧，你想介绍你身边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讲こちらはです。香港人です。就介绍埋佢系咩人啦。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啫。如果你有啲咩新嘅绘画想学咧，或者我有啲咩讲得唔好，你就记住喺下边留言话翻俾我听咯。就我得你，拜拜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嘅话，请你帮手订阅我嘅频道啦。左右两边咧系推荐嘅 video， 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睇下噶。仲有可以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同埋 IG， 嗰度会有更加多日本嘅资讯噶。就我得你，拜拜。